歡迎光臨大行假期，請問想報名去邊度玩呢？我想了解下你哋泰國嘅行程。當然有啦，等我同你介紹翻一個又抵玩又充滿驚喜嘅泰北秘境5天團啦。但係要轉機喎。唔需要擔心啊，我哋大行假期直航清邁嘅，帶你玩勻清邁清萊嘅秘境，食得好，住得靚，全程嘅膳食係包晒。另外嚟講嘅話係冇任何嘅購物點，真係食玩瞓都安心啊！首先，我哋會去到雙龍寺，包登山纜車，輕鬆登上清邁最神聖嘅佛教聖地。另外，我哋仲會去到清邁必到嘅獨特蘭納風格 Starbucks， 同埋好 hit 嘅 Lalita Cafe， 係一個好似泰國神話森林嘅地方，品嘗地道泰北菜㗎。當然唔捨得帶大家去到龍坤廟啦，亦都就即係我哋平時所講嘅玻璃白廟度打卡影相啦。成座寺廟都係素白色嘅，仲雕刻咗好多唔同造型嘅白龍圖案喺建築度，大家一定唔好錯過啦。另外仲有一個外觀係藍色嘅寺廟，就係清萊南廟啦。呢個都係遊客必到景點之一嚟㗎。另外我哋都會重本安排包坐嘟嘟車，穿梭古城嘅大街小巷，欣賞古城美景。我哋仲會安排去到泰國嘅最北點美菜小鎮，佢中間只有一條大路，兩邊都係賣手信嘅各種小攤檔。再去到翠芳茶莊園嗰度嘆杯茶，食件蛋糕，超住打卡影相啊！喺大行假期仲會安排我哋嘅貴賓品嚐當地嘅特色美食，包括泰式河粉、泰式拼盤、泰式任食火鍋，仲有安排米芝蓮中菜添啊！真係日日唔同款，食足5日正嘢啊！各位貴賓，咁正嘅行程唔好等啦，快啲報名同我哋一齊出發玩轉泰北啦！